DSE 就嚟啦，你仲係同成日都計錯嘅 depreciation 喺度搏鬥緊，次次做 disposal 都邏輯崩潰，計親日子都錯，debit credit 調轉晒，定係次次都搞唔掂嘅 trade in disposal 點入，搞到之後好似燒炮仗咁，blah blah blah 咁樣入錯晒 account 同埋入錯晒數，最後連 profit 定 loss on disposal 都係靠直覺盲撞嘅。如果去到考 DSE 嘅時候都仲係咁亂，你就真係做咗人肉 depreciation 啦，親手咁樣折舊咗你自己去納5星星嘅成功率啦。其實做 disposal 好簡單，只要記住搬屋4部曲就得啦。第一，搬本金，首先係將你部機嘅 original cost 由佢嘅 asset account 勾咗出嚟，直接 debit 入去 disposal account。咁咧佢就係 credit asset account 啦，debit disposal account。第二就係搬折舊啦，直接由 account debit 嗰度勾出嚟，然之後放入去 disposal account 嘅 credit side，即係 debit account debit 啦，credit disposal account。第三就係收錢啦，你賣咗嗰部機收翻嚟嘅，無論 cash 又好啦，bank 又好啊，定係 trade in 嘅新 asset，都係將佢入落去 disposal account 嘅 credit side。咁大家就會留意到啦，其實我直接咧就係 asset 係 debit side 噶嘛，佢本身個 cost 直接搬入 disposal account 其實都係 debit side。account debit 一樣啦，佢本身係 credit side 噶嘛，搬入 disposal account 都係 credit side。咁呢兩個數減咗咧就係 net book value 啦。其實而收錢嗰 part 因為本身 cash、bank 同埋新嘅 asset 都係屬於 debit side 嘅，所以咧佢就會入 disposal 嘅 credit side 啦。最後一步咧就係將兩邊一拉個 balance， 邊條數細啲就補邊邊啦。如果 debit side 細啲嘅話就補 debit side， 咁呢個就係 profit on disposal 啦。如果 credit side 細啲嘅話就補 credit side， 呢個就係 loss on disposal 啦。所以係咪好簡單呢？完全唔需要記公式，只要明咗個 logic 咧，乜嘢嘅神級地獄級大難題都會喺你面前即刻可以 KO 到，即刻可以秒殺，乜嘢題目都難你唔到噶啦。相比起如果你淨係死記嗰啲 debit 啊 credit 啊邊個 account 點樣入呢，記晒嗰3頁紙啲 double entries 頭都爆晒。當你仲要遇到要分 straight line reducing balance 定係其他 usage 嘅 method 嘅時候呢，仲煩。仲要記埋嗰啲 full year pro rata 嘅時候呢，你就係嘥心機嘥時間啦。去到你用搬屋4部曲嘅時候呢，你只係用咗1/3嘅時間就可以秒殺2條 long quest 啦，咁就慳翻你好多時間，而且仲會好準確添。你哋而家明咗個 logic， 立即去秒殺 BAFS 嘅所有 disposal 嘅題目。如果你哋有其他關於 depreciation 或者係 disposal 啦，或者唔同 BAFS 嘅 topics 都好，都可以 comment 俾我，話俾我聽你想知道邊一啲嘅 topics， 想知道有快捷啲嘅途徑，有咩 tips 可以幫你哋秒殺題目啦，同埋你哋想神預測 DSE 會出咩題目呢？咁就 like 我 subscribe 我同埋 comment 我啦。記住你哋有咩問題都好，可以隨時留言或者 DM 俾我嘅，我會親自回覆你哋每一條嘅問題嘅。無論係 BAFS 又好啦， Econ 又好啦，甚至英文同數學都好咧，我都會好有豐富嘅經驗嘅。咁你哋 follow 我 like 我，話俾我聽你哋想知道有乜嘢其他嘅考試死亡陷阱，仲有啲難題或者你哋嘅痛點係想我幫你哋解決嘅咧，記住留言俾我，記得啦，記住 CLS， 我係 Miss Cats， 下次再見，多謝大家收看，拜拜。